時翻屋企咧就係媽咪我哋翻嚟啦咁樣。咁我嗰日入到去都係同媽咪我哋翻嚟啦咁樣。Months earlier, a deadly fire broke out at Wang Fuk Court in Hong Kong. The blaze quickly spread, consuming 7 of the 8 blocks in the estate. Phyllis's block was the first to catch fire. 咁我3點半鐘到翻到去就真係，我哋係第一座起火嘅咯。即係咦好似冇到媽咪喎咁樣，有少少掛住啦。跟住咧就Months after the devastating fire, Phyllis and her family were finally allowed back into her mother's apartment. They had just 3 hours to revisit the flat, hoping to recover some belongings and memories of their mother. 好。我屋企咧最深刻嘅印象係翻屋企嘅時候，佢會翻嚟啦，好好啊，整咩俾你食啊？入屋第一時間其實係廚房嚟嘅，咁啊廚房係全屋最嚴重燒到爛晒㗎啦，窗框都冇晒嗰啲，要警方擺咗嗰啲橙色圍網喺度攔住，咁嗰個位係最惡劣㗎啦叫做，咁跟住都即係一步一步行翻入屋啦，見到都係大致完好嘅。大房就個玻璃窗爛咗嘅，咁玻璃窗爛咗，當日有啲雨灰塵定係污水咁樣，即係一浸灰污糟邋遢咁樣咯。去到要彈琴，佢啲嘢都好似完整，雖然有啲污糟咁樣啦。咁打開本身白色琴鍵都變咗灰色定係黑黑地色咁樣。咁彈落去你一彈就知道，唉走晒音啦，已經唔係嗰樣嘢嚟㗎。咁嗰下嗰啲聲音係有啲令人唔開心嘅。彈嚟試咁啊，彈咩咧？就彈咗隻You Raise Me Up， 都係當時媽咪出殯嘅時候就咁彈嘅時候，其實有啲情緒嘅，即係呢個回想起成件事就唉就咁樣啦咁樣。咁仲有一啲就好搞笑嘅，真係喺佢啲盒仔裏邊咧，佢有1包2包嘅嘢啦。咁有1包2包嚟緊咩嚟嘅咧？唔知咩嚟咁樣打開啦，跟住見到有啲金咁樣，咁有啲金就心諗邊做咩嘅咧咁樣。當時我先慢慢回想起，咦係喎，媽咪好似之前同我講過，呢啲咧就留俾阿哥嘅，呢啲咧就留俾我嘅。反開嗰個字牌咧就會見到，原來就寫住咯，就留給健健，留給琪琪咯。咁佢就係準備好晒，一人1包咁樣，即係我真係唔記得咗㗎啦。你話搭上到去就呢個係bonus 嚟嘅驚喜嘅發現咯。咁所以佢啲首飾仲喺度係好事嚟嘅，咁我哋之後可以繼續用，咁佢就同我哋一齊啦。即係回憶啦，其實好多都係心愛物啦，拎唔走，但係唯有乜嘢帶得走就係帶走你嘅回憶咯。今日嘅心情係有機會打開啲相簿嚟睇啦。當日真係好快，喂喺呢本啊，攞。今日就係再見到就會見到係開心嘅，即係睇翻細個有呢啲喎，有嗰啲喎喺度喎。當日執嘅時候唔係好知道啊，今日知道啦。哇！都感恩，好多嘢都好感恩嘅。同媽咪喎，同細個即係哥哥喎，甚至乎見到黃福遠以前個樣喎，頭先都有。然後有一啲就係即係媽咪 keep 住咗嘅嘢，咁我諗對佢嚟講係一啲珍貴嘅嘢。咁嗰啲又咦有呢啲媽咪結婚相喎，即係咁呢啲都係即係 surprise 嚟嘅，即係冇諗過呢啲嘢。呢件都係佢整啦，佢自己繡嘅。咁啊，分黑咗啦。嗱呢件係啦，呢件係牛仔褲啦。牛仔褲嗰個褲頭啊，同你而家身上面一樣嘅喎。係啊，類似嘅 style 嚟嘅，咁樣咯。你屋企有耳斜㗎？冇啊，佢用手做㗎。我呢件有名嘅。你個名係咪？係我個姓咯。
咁啊，竟然俾我喺屋企揾到，其實有幾樣嘅，唔止一樣嘅，即係同佢去旅行嘅時候，揾到咁係我哋同佢早幾年去希臘嘅時候，去天空之城。呢個紀念品擺喺鋼琴面咧，就分到黑晒㗎啦，即係基本上好似一嚿炭咁樣，唔知咩嚟嘅，係好記得呢個旅程，好開心，好 enjoy 嘅。我媽媽好 enjoy 呢個過程啦，呢個旅程啦，然後就係佢曾經經歷過大火啦。大火完之後，我哋就帶翻佢翻嚟，然後再幫佢清理一下啦。即係佢冇可能還原到原本嗰個色㗎啦，但係我覺得咁樣更加好，因為呢個就係一個歷史，你唔會抹得走佢嘅。呢個歷史係發生咗，咁而且就係我哋就喺呢個歷史上邊繼續去延續我哋嘅生活咯。咁跟住臨走，我記得都係我同媽咪講，媽咪我哋走啦，一齊走咯，叫佢哋同我哋一齊走。有時諗起即係媽咪唔喺度喎，都會有唔捨得啦。但係又諗起，咦，同媽咪又有啲好嘅時光喎，所以你話我話有喜有悲，真係有開心。然後就係好多善後嘅嘢要做咯，係要一方面知道即係要好好生活啦，都係媽媽交代落。同埋始終都係會一別啦，爭在係點樣啫，係咪？咁我哋就盡我哋嘅能力去繼續如常生活啦。咁但係當然同時間咧，就係呢一個大火有好多善後嘅工作，我哋要去處理啦。即係如果家屬或者即係冇咗屋企嘅朋友，佢哋都一方面要繼續向前行嘅，佢哋要正常生活，佢哋要好好活在當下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唔知道下一刻幾時有啲咩突發嘅事件咯。咁但係同時間，我覺得我自己好覺得個公義好重要咯。